好啦，今日我哋神奇四俠又出動咯喎。Hello。點啊？今日你哋去邊啊？金灣啊！金灣啊？喂，珠海金灣喎。嗱，因為咁樣嘅，我哋今日其實帶咗個客上嚟，因為佢想買呢一個金灣火華發嘅，華發金灣火。係啦，仲有咧呢度咧就有呢個專線嘅車啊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呢個太子搭呢個9.3嘅車過嚟，咁啊已經到咗呢度啦，幾快嘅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咁所以既然咧個客話想買啦，咁咪順便嚟拍下咯。好啊，咁啊大家嗱入去睇下先啦。好，呢邊。跟住阿迪哥。係啦，你睇到哇，小高層係啦，高層環境喎，真係幾靚仔喎。有啲入咗貨噶啦，已經係其實好靚仔喺度。咁我哋入去睇睇先。而家就入去售樓貨啦。好嗱，呢度咧就係華發金灣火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華發啦。其實大家都知道華發哇好有實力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揾咗一個，我哋合作咗好耐，疫情前19年開始。今日揾咗阿欣欣。係啦。就 hello， 係啦，幫我講解下咯喎。哇，大概講解一下我哋呢個金灣火有咩特質啊？點解咁吸引入咁多人？係啦。那為什麼咱們這個項目一直在這個片區那麼熱銷啊？我們是片區唯一的這種新規4代住宅。其次呢，我們是得到了這種超100%的一個使用率啊。其次呢，我們也是這個片區的銷冠樓盤啊。那咱們現在正在目前熱銷呢，就新加推的這個9號樓啊，位置非常好。前面呢可以直面可以看向我們這邊的一個公園的一個視野景觀的啊。前面是一種小洋房，這邊是公園啊。然後現在我們熱銷的一個產品呢，像我們的02 116平方的4房3衛雙套房的一個設計啊。其次呢，像03呢是92的一個4房2廳2衛啊。它的亮點呢，主臥跟陽台跟次臥都是270度的轉角大飄窗，可以直線看我們的一個視野景觀的啊。那04呢是一個99的4房2廳2衛啊，都是超100%的一個得房率。哦，個實用率都超高喎。係啊。去到110幾個 percent。哇，好犀利啊真係。誇張。咁而家分價係點樣嘅咧，欣欣？分價嘅話係17000到19000左右咯。係啊，哇，價錢而且真係好吸引喎。而且咧仲有做那個下層式嘅會所，泳池啊、瑜伽室啊、健身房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㗎，棋牌室啊，直接落樓下。直接落樓下就可以㗎啦。係啊，仲有咧，我哋有廣通巴士可以直接一票可以直達去到香港嘅。哦，係啦，我哋頭先就係直接搭車過去啦，好方便啊！如果係揸車嘅話，係直接紅磡大橋嘅話，直接落嚟嘅話，1-2公里左右時間咧，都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樓盤項目。好似啱啱阿欣欣你都講過，而家嗰個銷售嘅情況。而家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去年一整年的銷售情況呢。從我們的第1名的話是540套，是我們的25年嘅片區的銷冠樓盤。哇，真係最多喎！你哋係啊。其次呢，就是它的一個產品力的話，就是我們唯一的一個新規4代住宅產品啊。那我們也是作為西區銷冠的好房子呢，我們的產品力呢是做了很大的一個升級的啊，270度的轉角大飄窗，而且是有獨立的入戶啊，3面通風採光，然後就係呢個270度。係啊。而且呢，它的交樓標準的配置也是非常高，全屋贈送的格力的中央空調啊，品牌的廚衛等等啊。那我們這個開發商的話也是非常有可靠性的啊，我們是珠海最大的龍頭國企啊。像我們在珠海的話，每賣10套房子呢，有6套就是我們華發賣的。珠海的市場的佔升率的話，躍升到61%。咁同埋你哋都有一個叫做舊換新嘅方案呢？係啊，都可以做一個以舊換新啊。有這樣的一個政策啊！哦，咁我哋不如去睇下嗰個示範單位咯喎。個270度有幾係啊，係咯，有幾咁嘅震撼先。可以去我哋實地可以睇下我哋示範單位。OK，嚟，啱好啦，係啦，啱啱到咗呢度，你睇下我哋個大堂係咪好大氣啊？咁我哋繼續咧就上去想參觀㗎咯喎。恭迎娘娘回家，我係你嘅專屬嘅管家小石子。今日娘娘有點攰，
你可唔可以帶我去放鬆一下咧？放鬆一下可以嚟到我哋呢一邊嘅會所啊！今日咧我已經幫你安排好呢啲熱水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咧可以一齊游水啦，同埋咧去做下呢個 gym 咁樣嘅話，你想做邊樣先呢？冇所謂，你帶我去邊我就跟你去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幫你撳 lift 啊！嗱，請呢邊啊，慢行啦。好，落到嚟佢哋嘅會所負一層啦，咁啊參觀下佢哋啲會所設施先。嗱，例如咧有個叫浮游泳池喎。又嚟睇下先，哇，都非常之大啦，哇，可以游翻幾趟啊喺度。咁啊，而家冬天啦，所以就唔見佢哋啦，喺度。到底佢哋去咗邊咧？過隔離睇睇先。呢度就有個泳池啦，隔離咧就有個健身房嘅。咁啊，健身房嘅開放時間咧，星期一到日嘅喎。咁啊，大家中意嘅都可以落嚟做下 gym 啦。嗱，哇，入過嚟咧，非常之大嘅健身房，好多唔同嘅設施喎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做緊咩先。喂，CB，哇，喺度練大隻喎。啊，正啊，正啊。係啊。隔離呢個咧？空空啊！空空啊，整下啲胸肌。係啊，大咗好多啊，果然。年紀已經大咗啦，係啊，震緊啦已經。最後啊，點啊？阿姐喺度做咩？哇！呢部嘢真係勁抽喎。係啊。好先進啊！好先進啊！我諗如果係一個星期，唔好話唔使踩7日啊，踩1-2日即刻瘦翻落晒嚟。瘦身晒啦，係啊。所以咧話非常之多健身設施啊，大家咧可以得閒咧喺呢度嘅業主咧都可以嚟做下運動啦。歡迎你回家。嗱，首先洗手先啦。哇！呢個就係第一個公共衛生間嘅地方。嗱，我哋今日咧介紹呢個係91平，做到4房2衛。因為點解啊？發展商哇可以做到超過100% 嘅實用率㗎。咁我哋再睇下先。嗱，呢個係環遮嘅設計啦。咁其實好分明㗎。呢個就係一個飯廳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咁另外望埋呢邊啦，就係一個超過6米嘅陽台。哇！可以見到係望呢個園林實景嘅。咁再睇下旁邊呢一個廚房有咩賣點啊？睇下係可以做到雙門雪櫃啊！哇，91平有雙門雪櫃喎。哦，好啦，咁其實頭先咪所講咪話呢度係4房嘅設計嘅，咁我就嚟睇下啦。本身咧呢度咧係一個房嚟嘅喎。係啦，咁因為業主就唔需要咁多間房，因為4個房，所以佢哋就拆咗一個。咁而家見到呢度咧，就係好似一個小天廳咁樣，咁同大廳有少分隔啦。拆咗就更加闊落啲啦，個廳。係啦。嗱，我哋再睇下呢邊好嘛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嚟嘅喎，都好實用啊。咁另外呢邊咧，嗱，其實可以做老人家房又得，或者你做個客房都可以㗎。好啦，主人房係點咧？哇！呢度最大驚喜當然係呢個270度嘅窗景啦。你睇下，一翻到你屋企可以攞住杯酒，一路望住嘅天空，哇！賞心樂事啊！仲要咧，如果夜晚仲可以瞓喺張床度，一路睇住個景色，一路入睡，哇！特別瞓得冧嘅，正，哇！爽啊！呢度見唔見到我哋好舒服嘅感覺啊？好正啊！喂，點啊？ISCP 睇完有咩感覺啊？講嚟聽下，分享下。正啊，總言之。同埋其實佢都有好多優點，因為佢最主要嘢咧有個 clubhouse 啦，有埋泳池啊，又有做 gym 啊，即係近排大家都注重咗健康咧，咁其實又可以得閒嚟下行下散下步，嚟下呢個星空營地咁樣，得閒曬下太陽，好似金收維他命 D 都得。尤其是我哋啲女士，哇！如果你話出去游水好驚噶嘛，哇！但係室內泳池啊，唔使怕曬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最近一定係去呢個華發商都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步行過去，講緊係步行過去啫。步行過去，咁啊，基本上都唔需要5分鐘，咁啊已經到噶啦。咁呢個華發商都係大過出邊嗰個香洲嗰個。大過㗎。係咯。基本上係應該話係呢個全呢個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。甚至再誇張啲，講係全個中國最大嘅華發商都。真㗎？喂，去睇下有咩好嘢食咯喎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去啦。我哋要開始去啦。去啦，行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金灣嘅華發商都啦。嗱，呢度就係 A 區啦嘅4樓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今日咧就會揀咗呢間啦，叫盛瓊美食百匯自助餐啦。
咁我哋就買咗㗎啦。咁佢哋咧大眾點評咧49.9咧就一位自助餐，但係咧就每桌咧要加翻28蚊㗎，大家要留意啦。咁加埋咧都係50零蚊嘅啫。嗱，入到嚟俾大家睇睇環境，哇，非常之多嘢食。呢度就係海鮮類嘅嘢咁然後咧呢度就係一啲打邊爐嘅嘢啦，鴨血啊、蟹柳啊、波波腸啊，哇，非常之多。仲有牛啊、牛扒呢啲。咁呢度呢一啲對面就係一啲炸物啦，炸物嘅裏邊。咁隔離咧就係一啲生菜裏邊，然後就到甜品區，跟住咧再加埋呢度有啲甜品啦，就係雪糕啊、嘢飲啊呢啲。仲有個露天嘅一陣再俾大家睇睇啦。呢度咧就係調料區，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用餐區啦。咁見到佢哋已經喺度開餐啦，哇！轉頭話睇下有咩食先。哇！開始食咯喎，正係得喎，正又有得燒烤，又有得呢個打邊爐，真係好抵嘅呢個，我覺得。我想講咧，最近香港麥當勞已經加價。係喎，1月開始加價。個包就細咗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個包又細咗啦，啲餡又少咗啦。喂，但係咧，而家為呢個價錢，我哋竟然係可以食一個自助餐。係麥當勞價錢係啊，成條咁大條嘅牛啊，全部咧即時做嘅。點啊？G B，個牛肉點啊？牛肉，個牛肉得唔得？完全唔問，唔問嘅係真係新鮮嗰種嚟㗎。我真係啖啖肉啊，真係。飲品仲要任飲喎，因為。咁我就見到咧，喂，中意飲咩？Eric 你好似整咗兩杯有熱嘢飲喎。熱嘢飲嗱，呢個熱奶茶同埋熱椰汁，椰汁都係熱椰汁都係熱。椰汁都係熱喎。係啊，就唔知飲。呢個同埋即係起碼解辣啊，呢啲都得嘅。感唔感受到啊？幾豐富。除此之外咧，嗱呢個華發新都仲有非常之多其他唔同嘅店鋪嘅。咁即係基本上所有啲連鎖餐廳都有嘅。有齊啊，非常之方便啦，可以過嚟。係啦，唔講咁多，我哋開餐啦。係啊，食嘢先啦。食嘢先啦。唉，啱啱食完飽飽，你睇下佢個肚。哇！真係好膚啊！你嗰個都係喎。收埋先。喂，你睇下喺呢度後邊個景色先，一定真係要睇下。住喺呢度咧，真係好方便。你睇下呢個華發商都，基本上大家經常都會過到嚟㗎啦，因為咧係全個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。仲有喎，後邊呢度咧就係已經係金灣嘅藝術中心啦。右手邊24小時嘅圖書館係啦，冇錯，24小時嘅圖書館。同埋見到對面啊，有個 B 同有個 C 咧，就係咧呢個新嘅政府總部啊。基本上咧買得金灣嘅樓咧，都會喺度咧做一啲嘅文件上嘅嘢，交稅啊，或者攞你房產證咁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基本上咧，我哋咧頭先嗰次我哋個樓盤咁樣行過嚟，都係幾分鐘啫喎。真係幾分鐘啫喎。真係好方便呢個。咁嗱，而家我哋晏晝冇得講啦，但係實想介紹下咧，夜晚咧呢度咧有多廣場表演嘅噃。咁同埋仲有嗰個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遠處有啲噴水表演㗎。啲節日啊，即係嚟緊可能除夕啊嗰啲咧就會有呢個音樂嗰個噴泉喺度做，同埋有陣時咧會做埋嗰個叫做咩啊？即係嗰啲飛機仔做一個燈飾，係啦，無人機啊，咁啊好靚嘅，好多人啊到時就會，所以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到時可以特登過嚟咧去欣賞下都得嘅。睇下個夜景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到啦，我哋嗱中意嘅朋友記得我哋訂閱咩啊？點讚。冇錯，記得留意我哋神奇四俠。Yeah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